嚟到第5日啦，本身我哋今日係諗住喺別府翻福岡嘅，點知一出門口就發現所有山路都係冰同埋積雪，所有高速公路都閂晒嘅關係呢，我哋好似喺一個 loop 咁樣行嚟行去都出唔到去。喺別府呢，用咗好多個鐘頭先至翻到福岡啊！飲緊咩汁啊？蘋果同提子汁，好冇味啊？好味。因為太大雪嘅關係，所以所有高速公路都閂咗。我哋啱啱揸咗2個鐘頭車，但係都仲係喺別府嗰度兜嚟兜去都未翻到福岡。如果行高速嘅話，其實2個鐘就翻到福岡噶啦，喺別府。係。但係因為要避開晒所有封咗嘅高速公路。我哋 on top 要多3個鐘。本身我哋今日影和服㗎，但係咧因為實在太大雪，翻唔到去就改咗聽日。咁都好嘅，好彩有得改咯。如果我哋趕頭趕命，真係去到3點。我哋其實今朝已經9點鐘出門口啦，但係依家成12點鐘都仲喺別府，救命啊！所有山路都係雪，成個地都係冰，所有車去到個高速嗰度，見佢打咗個大交叉，全部都係兜路走。油布岳嗰度係全部都係雪，成條路都係冰，真係太危險啦！而家揸車翻別府，去到呢係話幾多點呢？睇下個 GPS 先，佢係話要2點3先去到，即係要揸多2個幾鐘車啊！黐線，好辛苦啊，頭都痛埋真係。邊個估到3月幾都咁大雪，係咪啊？我哋嚟嘅頭幾日都冇落雪喎，係琴晚突然之間超大雪。捱多一陣啦，悶多一陣就到㗎啦。OK？ 而家係2點23分啊！你都仲係喺大分縣嘅。做咩啊？終於開啦！你哋都見到啦，佢已經悶到黐咗線啦，已經坐到好唔耐煩啦。好彩，永遠自駕遊最緊要係咩啊？停車位要有羅臣補給，要有廁所位。如果唔係，人都癲啦！返酒店放低晒啲嘢之後呢，我哋就即刻捉緊時間出發去 Big Camera。我哋到啦，睇住架車先。我哋到呢個 Big Camera 嘅2號館啊。因為我睇咗 Google 啲人話1號係渣嘅，3號都係渣嘅，2號呢就令人流連忘返嘅。咁可唔可以冇講嘢先得㗎？咁你又講嘢？啊冇啦。好得意啊！淘寶冇得淘啦啩呢個波，好多餐具。好似Apple Watch 咁喎。行完 Big Camera 之後呢，我哋就過咗隔離商場度食 burger 啦。不過呢個 burger 呢就冇乜特別，咁吹去啦。咁唔緊要啦，唔使餐餐都一定要食日本嘢嘅。因為今日都太攰，所以食個 burger 就算。今日一早是但食個早餐呢，我哋就出發去影和服啦。一去到坐低呢個姐姐就幫我哋 set 頭先，咁呢，我哋都冇特登揀話要整乜嘢花款，其實佢有張圖俾我哋叫我哋揀嘅，但係呢，因為我唔想煩啦，咁我就將個重任交俾佢，我叫佢自由發揮就得啦。之後呢，我整完啦就到我個女啦，你睇下我個女勁享受，佢覺得自己好似一個公主咁俾人扮緊靚。嗰日佢好開心啊 ，set 完個頭之後呢，不停喺間鋪頭度行嚟行去，跑嚟跑去，超興奮。
佢好 enjoy。呢間鋪頭呢，其實係個攝影師同佢有 connection，跟住介紹俾我哋嘅。男士就冇乜得揀啦，女仔呢就跟唔同價錢有唔同嘅花紋咁啦。咁越貴就越素色同埋越靚啦。至於小朋友，其實佢都冇乜太多選擇，不過佢擺得出嚟嗰啲其實都已經好靚，你是但揀一件都已經好可愛㗎啦。喂，唔好倒級啊！今次係我哋全家一齊第一次試着和服同埋影和服，我都係第一次着啦。咁我先發現原來要包咁多浸，成隻粽咁樣，係唞唔到氣㗎，包到去最尾嘅時候。不過小朋友就好簡單，佢只係喺入邊咧打幾個蝴蝶結咧就完成㗎啦，佢哋就唔使咁辛苦嘅。你係粉紅色，我係粉紅色，唔係喎，你係紅色，加啲粉紅色。睇下先，我又跳走咗嗱。如果你咧跳下跳下整鬆咗件衫就唔靚㗎，知唔知道啊？着住對木屐仲要行10分鐘，10分鐘都變20分鐘啦，好凍啊！點解我今日冇貼暖貼啊？Emma凍唔凍啊？我驚佢凍多啲。其實我哋應該俾件褸佢，行多可能5分鐘先至到嗰個自己行啊嘛。折田神社，因為我想自己行啊。仲要抱住個 BB。爸爸真偉大系列，佢知你冇時間做運動嘛，俾你做下啦。啊！點樣着住隻木屐，仲要個腳趾罅，即係打開咗3倍咁大，好多怨言，好熱嘅40磅嘅 M 妹，好多怨言。佢30磅啫，唔好吹大。跟住條聽骨斷到俾2倍布大集，大佬啊！哇，好靚咯！其實都算係咁咯，喺個咁市區嘅神社，我哋而家由一個神社去咗另一個神社。原來啱啱去嗰個折田神社係唔入得去影相嘅，但係個攝影師係約我哋喺嗰度，然之後行咗好多條街去咗另一個可能影得嘅神社。係一個謎啊，到底影唔影得相嘅呢？唔知今晚返到屋企個腳趾罅中間會唔會起咗個枕？但係 OK 喎，佢帶我哋嚟呢個地方，呢個神社真係幾靚。不過我哋着晒和服，咁有啲吸引人嘅目光，個個都望住晒，有啲尷尬。搞到我哋今日全家都變咗嗰啲網紅咁樣，好尷尬啊！今次呢個攝影師姐姐呢，就係我哋喺小紅書嗰度揾嘅，因為我唔係好知如果要喺福岡當地揾攝影師有咩途徑，咁我屋企人就話你上小紅書度揾啦，然之後我哋就揾咗一個好似幾合理嘅，咁就揾咗佢嚟約咗佢出嚟影相啦。咁其實呢，佢影完之後呢，嗰一日佢就已經將所有相 send 咗俾我噶啦，不過佢就冇逐張逐張再細執咯，佢亦都冇叫我揀一啲相出嚟再幫我細執，佢只係將全部相用同一個 filter 吞咗少少色就掉晒俾我。話說我個女呢，影影下無啦啦生風癩，我哋即刻去藥妝鋪呢買咗呢一支風癩膏，佢係貨蕁麻疹嘅，都幾好㗎喎，好似1歲以上就用得，搽完之後瞓醒覺就冇晒事啦。影完相之後已經攰到咁，佢淨暈咗。每日一粒。我唔覺得好硬。
豬肉都 OK，燈真係。獨角獸原來係前啱，仲有一隻超大嘅豬，我覺得呢隻豬其實都真係幾得意，不過要捧翻香港有啲難。咩啊？佢依家好興奮啊，因為佢唔知前面條人龍有幾長。我覺得目測有200人。係麵包超人。你覺得唔止啊？唔止啊！而家睇到條人龍有幾長啊！哇！大鑊！你講多次。買住個閉路電視，呢個係咩嚟㗎？閉路電視。相機嘅鏡頭啊！緊失控，場面失控。你諗下，淨係呢個叫咩啊？豆沙包超人已經咁多人排，勁開心啊佢！就嚟100名。有冇啊？玩咩好啊？好迷茫啊！佢依家覺得周圍都好多嘢玩。開門啦！開門睇咩嚟？咩嚟㗎？哇！冇嘢睇嘅，好繼續行啦。再轉再轉，哇！買包，耶！唔興奮嘅點解？其實我哋本身都唔係太中意麵包超人，本身都冇感覺。但係呢度啲嘢實在太可愛啦，勁多精品賣，係超級到。我諗所有媽咪入到嚟都應該係會為之瘋狂，就算本身唔係好中意麵包超人都應該係超有購物慾啊！呢度有個照相館啦，啲勁得意啊啲精品，跟住仲有無限咁多間鋪頭，呢度掃落去全部都係鋪頭。玩嘅地方咧，其實就真係唔係好多，但我諗要 spend 一個上午都係輕鬆冇問題。唔知咩叫麵包超人出嘅。之後我哋就喺呢個麵包超人嘅寫真館嗰度幫 Emma 咧影咗啲相，之後就整咗呢個麵包超人鎖匙扣，超得意啊！將佢個樣咧 key 咗入去，佢可以日日掛喺書包度拎返學俾同學仔睇。係閃啊！望住鏡頭姐姐啊！今次呢，我哋就將麵包超人博物館放咗喺我哋飛之前嗰幾個鐘入邊完成啦。但係呢，其實我覺得都唔使用1日全日嘅時間喺晒嗰度玩。希望好快又可以再帶我個女嚟返福岡，因為喺日本我真係最中意就係去福岡。咁呢，嚟緊呢，我應該會拍一啲片係我哋喺日本買咗啲咩，同埋有啲咩好物推介嘅。大家記住留意我之後會 upload 嘅片啊！